今日試食咧，我哋請咗幾位嘉賓嘅。喺我右手邊咧，就係香港社會服務聯會蔡海偉先生。喺我左手邊咧，胡楓先生修哥。多謝。另外一位咧，開心老人就係我嘅老拍檔 Adam。咁今日咧，我哋就試兩個餸。咁兩個咧，點解會咁多碟咧？其實就係因為有一個咧係正常嘅餐，但係我哋特別做得比較腍啲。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頭先保良局師傅做出嚟嘅嚇，叫做軟餐。咁啊，修哥咧就試睇下你個感覺如何嚇？試啊！係啊，我當然呢個係咪正常？呢個正常餐係啦。睇下呢個牛腩啊如何先？係啦。好，大家起筷。你哋試下。我就試下先，係咪嗱？我哋係需要用個叉去撳一撳。咁咧正常咧，我純粹我用個匙羹一撳咧，嗱你見到個肉咧，其實都已經係散晒嚇。咁其實呢個正常嘅做法咧，呢個都係屋企係可以做得到嘅。等我食下呢個軟餐先，我未曾試過咁軟滑嘅牛腩啊！真係。咁係有一個國際標準嘅，個名好長嘅，就叫國際吞嚥障礙飲食標準。哦。英英文咧就叫做 IDDSI。咁咧就呢個標準咧就定咗嗰啲食物究竟係有幾腍啊、幾硬啊咁樣。咁所以我哋今日咧整一個正常餐，一個咧就係一個軟餐。個目的咧就係令到吞嚥有困難嘅人同屋企人咧係可以大家同食一樣嘢，不過一個係正常，一個咧係軟嘅。呢個牛腩軟餐咧就係4級咯。頭先講4、5、6、7啊嘛。咁其實7級就係平常人食嗰啲係7級啦。咁4級咧就係好軟嘅。佢基本上你擺落口入邊嘅時候咧，揾條脷頂一頂咧，都會溶咗佢咁樣嘅。係啊。咁食就好安全啦。咁頭先 Adam 嘅介紹第二款嘅食物咧，就係呢個番茄龍利柳。正常餐咧就係呢一個啦。咁我又俾大家睇下嗰個魚嗰個實際嘅質感啦。因為呢個魚咧，我哋係上咗粉炸嘅正常檔嚇，但係其實你上完汁之後咧，完全係可以變成一啲好碎粒嘅嘢，所以喺吞嚥上咧，其實都唔難嘅。咁平常如果係6級嘅話咧，咁我哋就會要求咧就個唔好大過1.5 cm、1.5厘米，因為通常嚟講咧，譬如我哋喉嚨咧係都係1.5厘米咁上下闊嘅。咁如果你有太大件咧，咁我當然要咀嚼啦。咁所以個標準入邊都寫得幾清楚，大概要咩嘅軟硬度，個 size 個大細要幾多咧，都有個標準喺度嘅。哦，有標準嘅。係啦。啱啱見到蘇師傅。蘇師傅入鏡打聲招呼，係啦。蘇師傅，嗰啲牛腩啊，都好好食。試下呢個。呢啲軟餐嘅軟餐你點整啊？我哋都係用翻魚柳去做嘅，佢打溶咗佢，加入增稠粉啊、湯水啊嗰啲去，跟住去做翻個形態出嚟。打溶咗佢啊？係啊！哇！即係將佢重新再組合咯。就喺呢度就睇下大家軟餐嗰個質感啦嚇。基本上一撳落去咧，佢將啲魚打溶咗佢。係啊，變成魚漿，再索翻帽。嚇。變成翻好似嚿魚咁嘅形態。番茄都一樣㗎，咁同埋做到個帽咧，番茄都係啊。係啊，你見到個樣都好似番茄，因為個帽係真係個番茄帽嚟嘅。其實咧，佢軟餐最緊要就係你每一樣嘅擺碟裏邊嘅嘢咧，都要係做到咁軟熟，而又同個原生嘅形態咧，盡量係做到翻一樣。譬如呢棵菜咁樣嘅白菜，我哋就會做翻白菜啦，有綠色㗎啦，即係盡量做翻晒形態一樣。就希望食軟餐嘅朋友咧，都見到個菜同自己平時正常餐都一樣嘅時候咧，個心情、個心態都輕鬆啲，唔好覺得俾人好似係隔離咗啊、分開咗啊咁樣。嗱，我又趁呢個機會咧問下蔡海偉先生，點解社聯會有咁嘅諗法去推出一個軟餐、午餐咧？係，其實咧嗱，中國人有句説話咧，民以食為天，食真係好重要。除咗俾我哋營養之外咧，其實提高我哋嘅生活質素，令到我生活咧更加開心咁樣。咁但係唔係每個人咧
都可以中意食乜嘢就食乜嘢嘅。係啊，咁有啲長者可能體弱，或有某啲疾病嘅一啲人士咧，佢可能係有個吞咽嘅障礙，咁令到佢食嘢咧都好困難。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聯同咗港大啦、中大嘅學者啦，再加埋一啲嘅言語治療師等等嘅專業人士咧，就我哋做咗一個嘅香港照護食標準嘅指引。其實呢個指引我哋希望咧令到各界咧有個統一嘅標準。咁變咗將來咧，無論喺醫院入邊又好，喺我哋社會服務團體啲院舍又好咧，如果我哋知呢個長者可能係需要食，頭先咁講啦，可能係5級嘅餐，咁兩邊講5級咧，都係同一個標準，就唔會搞錯咗啦。醫院話5級，同埋你外邊5級唔同咗，咁可能影響到嗰個長者，可能食嘅嘢就未必適合佢噶嘛。咁最重要就係咧，我哋希望有即係為咗唔同需要嘅長者或者一啲嘅病人咧，提供到合適嘅唔同嘅級數嘅照護食咧，令到大家咧有啖好食，食得開心，食得有尊嚴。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目標啦。假定做軟餐同正常餐，軟餐係咪會貴啲咧？因為人工嘅問題啊，或者係嘅其他嘅嘢。修哥你真係好精明啊！冇錯，其實你要做呢類照護食咧，個功夫係會多啲嘅。係啊。咁但係我哋都盡量係有個標準，譬如我哋嗰份指引入邊咧，都會講咗究竟唔同程度嘅餐應該用咩方法煮，盡量希望令到大家係更加方便、容易煮到。咁因為最重要就係咧，唔係淨係喺譬如我哋院舍啊嘛，係因為大部分長者都住喺屋企啊嘛，所以連屋企人睇到個標準個指引咧，佢都識得整嘅話，喺屋企都整到俾個長者食或者一個病人食嘅話咧，咁啊大家可以一齊食啦。我相信屋企人咧就即係好難整到呢啲咁嘅軟性嘅嘢嘅喎。指引入邊咧，係啊，冇錯，做咗份咁嘅標準指引啦。咁呢個係應該係免費派發嘅。冇錯冇錯啦，免費派發裏邊所有嘅嘢，教人點樣煮整嘅軟餐係啦。咁同埋裏邊個國際標準，即係佢哋叫統一咗標準嗰個元素啦，係做到幾多咁樣嚇？呢個上網都睇到㗎。呢個網上有睇到嚇。咁佢就其實最重要嘅軟餐嗰個做法係個內心心思係啊嚇。就真唔係話真係話係好難去做，因為譬如好簡單，你做個龍脷柳，咁你屋企你自己都要買龍脷柳食㗎啦，係咪？咁只不過我哋將個龍脷柳做完變咗一個漿，咁倒埋落去凝固模度，咁凝固咗之後，咁咪可以俾翻個呢個有吞咽困難嘅朋友食咯嚇。即係譬如4級咧，係咪近乎粥？4級係軟啲，就近乎今日我哋食呢啲咁樣咯。咁就係事實上其實食粥都唔容易，因為食粥如果係粥水有水咧，有時有啲嘅朋友可能都會緊親㗎嘛。係啊。所以4級係一個似一個嘅糊仔咁樣嘅。修哥再嚟試下啦，正常嘅紅豆沙同埋呢個紅豆沙糊仔。呢個又點整嘅咧？呢個紅豆沙嗱，呢個紅豆沙就係用呢啲煲好咗嘅紅豆，將佢打爛咗。咁佢基本上就係我哋煲好咗嘅紅豆沙之後，就再將佢打溶，跟住加翻啲凝固粉，凝固成一個咁嘅糊狀。試食咧都接近尾聲啦，咁就修哥非常之多謝你啦。唔好客氣同我哋試下正常餐同埋軟餐，等我哋可以俾嗰啲吞咽有困難嘅人可以共聚天倫，同屋企人一齊又食正常嘅嘢，又可以食佢哋適合佢哋食嘅嘢。我都想多謝你哋咧，大家一齊推動呢個照護食，等多啲人明白到咩叫照護食。咁希望將來咧，大家都識得去整，咁我哋啲長者或者病人咧就有啖好食，食得開心、安全、有專業。記得大家去攞呢本書啦，仲可以喺網上 download 見嘅。